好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大家好。今次係講咩話題咧？話説咧，嗰一單柒事就咧咁嘅。話説咧 DSE 考試嗰陣時咧，就唔知邊一屆啦，唔知係現今嗰屆咧，唔知邊一屆啦。總之懷疑咧，就有考生咧，就 region 咧，就誤以為 regionable，你知㗎啦。兩個字咧，雖然係字母啊好撚似啦，同埋意思都差唔多，但係爭好撚遠㗎嘛。Vegetarian 咧意思係話係素食主義者或者草食性動物咁解，而 vegetable 大家應該知啦，小學英文嚟嘅，意思係話係蔬菜咁解。嗱，而嗰考生咧就如此get 錯咗，呢時候不斷喺度講，但係記緊個咧全程同佢陪考嗰啲考生咧冇一個咧係差撚住呢樣嘢嘅，嗰個都話啦，下晝可能班仆街咧係唔意識有呢個錯誤啦，於是就話啦。I agree with you 咁樣，即係成班樣咧，都係唔發覺有咩毛病嘅人，發覺有咩唔妥嘅，成班樣有咩狗衝，有咩死話啦，I agree with you 咁樣。其實呢樣嘢咧係一個咧好撚柒嘅例子嚟嘅，就係證明我哋呢個未來棟梁咧，好撚多都係少做少錯，唔做唔錯。咁問題咪大咯？點解下一代永遠係進步過上一代啊？因為三樣嘢啊嘛，第一。佢係永遠唔會盲目聽從上一代嘅擺佈啊嘛。第二樣嘢就係下一代會識得思考，會識得係爭拗一樣嘢啊嘛。即係佢哋下一代又有呢個好處啊嘛。第三就係撲街，佢永遠都係唔會服輸，永遠都係為呢個拗到唔好話係包頸啦。總之係錙銖必較啊嘛。呢方面嚟講，即係個知識上或者學問上嚟講係錙銖必較啊嘛。嗱，錢你可以唔錙銖必較。但係話你道理上咧，一定要拗到底嘅。而我哋偉大學子咧，巴撚閉啊！我重新我哋都唔知邊一屆啦，可能今屆啦，DSE 考生咧，撲佢一街，係連呢個 vegetarian 同埋呢個 vegetable 咧都誤解咗嘅。雖然就好似大腸同埋呢個腦咁樣係一嚿樣啫，但不過形狀差唔多啫。但不過都唔好搞亂噶嘛。一個係我嚟裝知識，一個係裝屎啊嘛。如果咁樣搞亂咗嘅話咧，你班撚樣咧真係屎同番茄都唔識分。其實講真呢樣嘢咧真係好可悲嘅，就好似我以前嗰啲同學咁樣啦，我以前海豐中學同學咁樣啦，一句金句少做少錯，唔做唔錯。我以為呢啲咁嘅閪話，淨係喺嗰一代先發生嘅啫，估唔到我哋依家未來嗰啲棟梁，估唔到將呢樣嘢發揚光大。唉，喊出嚟嘅真係，但係咁樣嘅話咧，仲要全程好似冇人 get 到有錯咁樣喎，嗰陣大得幕啊嘛，屌你啊！